大家好啊，我係黃修和啊，我又翻嚟啦。咁我又點講呢？我向大家就披露下香港議會近排嘅狀況啦，同埋我亦都要喺呢度聲明呢，我唔會向任何人道歉，我唔會向任何人妥協，係啦，呢個係我嘅底線嚟嘅，亦都係民族黨嘅底線嚟嘅。我唔會向任何道歉，亦唔會向任何組織道歉，亦唔會向任何人或者任何組織妥協，係啦，我就係咁嘅。不為你哋嘅訴求，大家嘅要求，我已經向議會入邊表達啦，係。跟住我亦都向大家披露咗啲入邊嘅情況，唔算多嘅，係啦，算係好普通嘅。嗰啲係書面入邊都係有嘅，係啦。咁大家嘅不滿係你哋唔方便公開，唔方便露面，咁我已經幫你替你去發咗聲㗎啦，係啦。之後，香港議會係點呢？之後香港議會就基本係集體，唔係集體，係集體霸凌我，係啦。點講呢？上個禮拜我亦都冇泄露過任何香港議會入邊嘅機密。總之香港議會係冇機密嘅，乜都冇嘅，係啦。點講呢？即係點講呢？我聽到佢哋講，唔係聽到佢哋講，係直情係批鬥，以批鬥嘅形式，你一句我一句咁懟我，係啦，話喂修和啊，可唔可以撤走你個兩條影片啊？可唔可以刪除你兩條影片啊？我哋唔係網紅啊！你做呢啲係類似係網紅咁㗎，係啦。我想喺呢度講咧，姜木你自己有 YouTube 頻道啦，阿 Colin 你自己都有 YouTube 頻道啦，阿 Lily 張信賢你自己都有 YouTube 頻道啦，阿錢寶芬你自己都有上啲網啦，係啦，上啲節目講嘢啦。嗰啲其實已經算係網紅㗎啦喎，嗰啲性質已經係算網紅㗎啦喎，係啦。你只要係網絡上面發表啲嘢，講啲嘢係露面，開個節目係上節目，其實已經算係網紅㗎啦，係啦。網紅其實呢個定義好模糊㗎，你只要係用咗 YouTube 發布咗你啲影片，你就係算係網紅㗎啦，係啊，大家都係網紅。做政治都係網紅嚟㗎，其中之一㗎，係啦。你自己要發片，點解我唔發得？之後唔發得之餘，我仲唔可以屌得香港議會嘅，係啦，唔可以批評香港議會㗎，連一啲錯都唔可以講㗎。香港議會係唔批評得嘅，唔可以屌得嘅，係聖地嚟㗎，唔屌得嘅。佢哋有錯啊，都係啱㗎，係啦。佢哋入邊嗰啲嘢都唔可以披露㗎，好神秘，好撚神秘㗎，係啦。你講得香港議會入邊嘅嘢，即係泄露機密、批評，即係你唔裝身香港議會。我想講咧，其實我好想喺呢度講咧，嗱，從我宣誓嗰一開始到依家咧，我係未收過任何錢嘅，來自香港議會嘅錢，係啦，我未收過。咁我係冇義務嘅喎。嗱，你俾我錢咧，我效忠你100%效忠你，忠於你，呢個啱嘅，好正常嘅。我效忠民族黨，就係因為我要利益。
我係有政治利益係啦，但係我白發浪費我自己嘅人身安全去加入你所謂嘅香港議會，結果你做錯嘢，我唔批評得，我唔講得你之餘，就要向你妥協，就要發布影片話要道歉，威脅我唔刪除兩片影片，唔道歉，都要讓我辭職，係啦，就咁簡單。嗱，我想喺呢度講下先，即係眾所周知咧，阿姜家偉香港議會嘅議長，你知唔知佢有咩問題㗎？其實佢都好大問題嘅喎。第一，你自己嘅黨洩漏咗啲資訊，結果導致你入邊嘅成員有4個俾人拉咗。你有冇發過聲㗎？冇嘛。你有冇幫到佢哋啊？冇啊嘛，完全好似乜事都冇發生過。喂，你自己嘅黨洩漏咗機密喎，仲勁過我喎！我香港民族黨有冇洩漏過自己啲成員嘅機密啊？冇啊嘛。仲有，喂，你自己成員咧，你都唔 check 佢哋嘅年齡嘅，都唔夠歲數喎，細路仔嚟嘅喎。之後我好唔明白，我唔知係掂到邊啲人嘅利益，我唔知係咪喐到阿 Colin 嘅蛋糕啦，阿姜家偉嘅蛋糕啦，錢寶芬我唔知啦，我唔知有冇喐到夏海俊嘅蛋糕係啦。Colin 姜家偉，夏海俊，錢寶芬係懷疑，即係4個人啦。我唔知係咪喐到你哋嘅蛋糕，總之我亦都唔知你哋有冇收到錢，係啦，來自香港議會嘅錢。總之我係冇收到香港議會嘅錢嘅，係啦，仍然係好撚窮嘅，係啦，仍然係要不停去做嘢，不停要去賺錢。我屌佢老味，係啦，賺啲辛苦嘅血汗錢，係啦。你唔好即係我同大家講，即係你唔好以為睇得我咁光鮮亮麗，喂，其實我好撚窮㗎，係啦，好撚窮㗎，要交好多錢㗎。除咗要交民族黨嘅錢啦，我仲要交我自己嘅租金啦，之後我仲要交稅務啦，係啦，仲好多㗎。香港議會有冇俾過啊？冇啊嘛，一分一毫都冇俾過啊！等陣我飲杯水先，我好撚頸渴，係啦。冇收得任何錢之餘，之後好香港議會咧，即係我想講咧，就係我想講咧，其實我覺得香港議會咧，其實我好懷疑啊，即係我發自我自己內心嘅疑問啊，我覺得香港議會究竟係一個政府機關，定係一個政權？定係一個政治實體，定係一個民族聯盟？我哋乜都唔係啊嘛。同埋我哋有冇被全球任何一個政府全球係即係聯合國入邊嘅一個國家或者政府承認咧？我哋係冇嘅，係啦，冇被承認嘅，係啦，完全冇。我唔明，其實我好唔明，
佢哋啲架勢咧，睇你搞到自己好似好撚似官員咁，搞到好撚神秘，好撚封閉。其實我想問下大家其中一個問題從我哋宣誓直到依家即今日為止，大家有冇睇過或者聽過、見過香港議會用咩政績？冇啊嘛！香港議會有冇做過啲咩嘢？冇啊嘛！我想去做，但係做唔到，sorry。冇財政，我乜都做唔到，係啦，乜都做唔到。我冇實際權利，乜都做唔到嘅，係啦。乜都做唔到。哎呀，我都唔知點講啦。喂呀，我都唔知點講。喂呀，為咗香港議會，為咗你個香港議會，俾香港政府通緝，好唔值得喎，知唔知啊？為咗個政治，為咗一個國家，為咗個政權通緝，翻唔到自己屋企，見唔到自己嘅屋企人，呢個好唔值得喎，其實。但係我點解會做呢？就係因為我愛香港，我愛香港人民，我愛香港呢個民族。我為咗香港民族，為咗香港，我都願意去犧牲，我都唔會驚死。睇下，我哋即係睇下10個入邊，嗱，我哋香港議會有10個人嘅民選嘅議員入邊，有幾個生活得幾舒服？我黃修和舒唔舒服呢？對唔住，唔舒服。我好撚窮嘅，老實講，我不停去做嘢，不停要去做嘢，不停要去賺錢，需要去俾得錢嘅，係啦。第二就係 Lily 好難講，即係張信賢係佢情況好撚可憐，值得同情。但係 Lily，你明知泰國好撚危險，點解你唔離開泰國嘅？喂，你定居泰國應該都好多年嘅喎，點解你唔離開泰國呢？係啦，你有能力嘅喎，你有金錢嘅，你要錢財，你有能力去離開泰國嘅，你學好多方法去離開泰國嘅，點解你唔離開泰國呢？就我想問啊，點解你唔離開泰國？係啦，咁多年你都唔離開，係啦，你都唔諗辦法離開。我呢個係諗唔明嘅，係啦。第三就夏海鎮，佢都係被通緝嘅其中之一。你有台灣嘅身份，你被通緝咗之後，有咩唔好嘅後果呢？冇，完全冇嘅，係啦。唔同唔行，係啦，乜都冇，係啦，冇任何騰，冇任何行嘅感覺，係啦。因為你有台灣嘅身份，所以你唔使驚嘅，係啦。係。咁再講下錢寶芬啦，錢寶芬亦都係冇咩問題嘅，係啦。除咗佢屋企人可能唔被警察問候，係啦，捉佢問嘢。只要你屋企人唔承認，只要你屋企人話同你斷絕關係，其實你同你屋企人其實冇任何問題嘅喎。你亦都有英國嘅身份，活得幾好啊！你阿仔都同你一齊，係啦，你屋企人同你一齊，你起碼有個直屬嘅親戚，即係直屬嘅屋企人係同你一齊嘅。
冇問題啦。咁就講下 Colin 咧係英國有英國身份，都活得幾好啊，幾舒服啊，幾安息啊，係啦，安寧啊。之後就要講下姜木，即係姜家偉啦，佢活得幾好啊，都活得幾爽啊。最初係台灣，俾人驅逐之後去咗加拿大。嗱，佢點樣俾人驅逐？大家都知嘅，睇翻新聞都知㗎啦。咁第二個豆腐姐啦，就係吳文君，佢學生嚟嘅，係啦，學生嚟嘅，係仲讀緊書嘅，so 活得幾好啊！但係我唔攻擊你係因為咧，你確實係冇嘢好講，都活得幾好，係啦，係除咗你係學生之外，都活得幾好啊！第八個即係阿千金，千金我都好撚同情佢嘅，因為咧佢嘅情況同我都差唔多，好撚特殊嘅，都要佢不停去賺錢，不停去做嘢，係啦，我都有啲同情佢嘅，係啦。咁第四位都係台灣嘅浩宗宇，都活得幾好嘅，係啦，活得幾好嘅。咁第十位就係黃振華，佢都係台灣嘅，都幾爽下啊，活得都幾爽下嘅。香港議會入邊8位都活得幾好，2位都活得幾慘下嘅，係啊，呢個真係近況。再加上幾個秘書，佢哋都活得幾好嘅。係，我唔明白，我係唔明白你哋秘書咧，唔係民選嘅喎，唔係民選議員嚟嘅，但係你哋係可以喺議會入邊發言，可以喺議會入邊講嘢，呢個位我好唔明嘅，係啦，我唔明嘅，係啦，我咗講咁多啦，拜拜。